好啊，嚟到2026年嘅1月22號凌晨啦，而家嚟到接近咧係2點鐘啦。咁啊，BC Channel 今日就出過一個 post 啦，頭先喺接近啊，大概我諗7、8點啦，係咪？咁亦都係啱啱美股咧係升緊，大概60點嘅，最高曾經升到去呢個49180啊，呢個道瓊斯指數嘅期貨啊，唔係現貨。咁我哋喺487，我哋今日3點幾就已經叫 BC Member 買入㗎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又係30歲財務自由嘅老千導師 Keith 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琴晚，即係換句話講喺星期二，大概呢個凌晨到做嘅，因為當時美股係跌緊900點，咁嗱，呢個就係技術分析，佢係亂咁講啊，大家可以證明咗啊。佢見跌咧就講跌，佢睇唔到呢個市其實係要升翻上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讀過呢啲課程，所謂嘅咩佢嘅私人系統咧，只不過咧就見跌講跌，而且唔單止咁嘅。喺上個幾禮拜嘅時候，當呢個恒生指數去到27,000點咧，佢就話個市會大突破啦。咁啊做過好多次呢啲話個市會大突破咧，結果都係輸到直嘅。咁啊，所以大家留意翻呢一個老千課程30歲財務自由咧，跌咧就話升，升咧就話跌啦。琴晚呢個亦都係一個鐵證啦。讀佢呢啲課程嘅朋友咧，只係一啲受害者嚟嘅啫。咁佢就提供8堂啦，收你2萬蚊到啦，就冇即時㗎嚇。咁啊，耐唔中，如果佢有一隻中咗咧，佢就話我貼咗啦，即係10場賽馬咧有一隻 case 中咗就話，我一早都話呢隻啦，咁嗰種招數啦。咁就測試法如此升跌嗱，大家見到佢個標題，美股跌穿收縮形態。咁大家見到啦嚇，其實琴日就係一個最佳嘅買入機會啦。呢個道指嗱，我哋用期貨，因為我哋炒期指啊嘛，係咪？咁啊最低咧就去到呢個48200度嘅，咁啊跟住收市啊頂一頂咗上去，呢個係48200，咁一開出嚟就44000。今日咧我哋喺48700買入，咁啊即食400點㗎嚇。咁啊留意翻啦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，係買入呢個美股嘅。咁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，我哋呢一個5日測試法 BC Channel 咧喺呢個2025年嘅4月9號，咁啊類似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就係特朗普話要向全球徵收咧200%關稅，當時嘅香港文化嘅 KOL 咧，包括蕭若元啊，留意翻今晚佢又出嚟啦，就話咩會影響全球，有咩危機，有咩幾多10萬億會損失嗰啲廢話啦，同佢當日喺4月9號咧話要放棄美國股市所有股票一樣咁愚昧同埋戇鳩。咁啊，蕭若元咧，佢就喺香港生活嘅，佢從來冇去過外國留學嘅嚇，所以對白人社會咧，佢唔了解。咁曾經試過用英文做節目，但係啲口音都係太重嘅，結果佢都係放棄。始終佢就唔係嗰範嘅嚇，咁所以咧就成日覺得特朗普係亂嚟啊，或者唔了解呢個政策。特朗普其實咧主要咧都係收縮啦，喺歐洲嘅負擔啊，咁啊要佢哋自己處理翻歐洲，主要咧就將呢個係重點擺翻喺亞洲嘅，所以處理埋中東之後咧就會翻嚟呢個亞洲，主力咧係針對中國嘅嚇，大家留意翻呢一點。咁啊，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，佢喺俄烏戰爭之前咧，經常都同人講話佢同呢個咧普京係好朋友，大家記唔記得？咁但係而家俄羅斯經過俄烏戰爭呢一役咧，其實已經咧成為一個咧係五流國家㗎啦。佢所有嘅經濟、軍事武器啦，敍利亞佢亦都唔能夠再支持，大家都見到啦。咁啊，俄羅斯係重創嘅，就好似一個大隻佬咧，俾人打跛咗手腳一樣，唔能夠再出嚟咧係搞事。所以喺歐洲根本就冇咩議題去保護呢啲歐洲國家㗎啦。重點而家轉向咗咧，唯一嘅對手咧就係中國啊。咁所以大家留意翻啦，香港咧都係受制於呢一個咧係27,000就係咁解啦，升唔得幾多，但係詳細嘅情形咧，留待我哋5日測試法嘅課程咧，我係向學員交代啦。知時局就知升跌啦，呢一個位一定係縮啦，呢個係特朗普嘅做法嚟嘅。講到最嚴重嘅時候咧，就會調翻轉做噶啦。咁如果大家了解特朗普嘅性格，今晚就即刻贏500點噶啦噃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個恆期亦都係上到700，但係又跌翻落嚟啦嚇。恆指我哋唔講住啦，因為已經咧係磨住先咁，但係仍然有一個好大嘅大茶飯嚟緊嘅，究竟係大升定係大跌咧？留翻俾 BC Member 啦。咁就測試法再一次勸住大家，千祈唔好讀呢啲課程嚇。呢一個老千股評30歲財務自由嘅 Keith 咧，琴晚咧就問呢個收縮形態就係佢自己作出嚟嘅，就佢個頭咧就收縮形態，就唔知咩叫收縮形態啦。就話琴晚跌穿，咁今晚咪升翻咯。呢一個就係技術派啦，成日用一啲位去作一個咧判斷，呢啲判斷咧係唔了解世界時局，唔了解白人社會，更加唔了解咧呢個特朗普嘅諗法而造成嘅。所以如果你用技術分析咧，你即刻又輸噶咯，跟佢咁箍嚇。同樣地，當佢以為港股突破嘅時候，你買上亦都係輸啊！呢一個課程咧係害咗好多香港市民，我哋必須咧要即係挺身而出。
係咪疾惡如仇咧，踢爆呢一條港仔30歲財務自由一個老千機構，包括咗呢一個前港台 DJ 曾志華，早年已經話咩冇得輸咧，害咗好多人，而家唔敢出嚟㗎啦。另外一個亦都係2025最戇鳩股評陳懷欣啦，大家都知啦，350蚊嘅人賣寧德時代同埋160蚊買比亞迪，好難做得到啊！兩隻一齊輸到隻，一沽嗰隻咧就大升，一買嗰隻咧就大跌，絕對咧係股壇戇鳩股評2025咧就可以講咧係實至名歸嘅。咁亦都喺呢度同大家講翻啦，我哋呢個5日測試法咧就已經喺今日晏晝叫大家係買入呢個道指，亦都係一個好嘅機會買入。頭先俾咗例子你啦，蕭若元都出埋嚟啦，亦都係一個咧唔了解股票嘅人。咁聽佢講嗰啲嘢全部大路嚟，即係佢哋買匯豐同騰訊咁升咗就話哎呀好犀利啦咁。但係我哋唯獨咧可以每一日都可以控制到指數啊。咁如果你能夠咧好似頭先咁即刻買咗呢個道指，即刻又贏㗎啦。咁亦都講埋俾大家聽啦。咁啊道指升咗大概400零點之後就回落去，就升得百幾點，但係美市又會升翻嘅嚇。咁啊聽日再回一回，咁就測試法預知晒成個過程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哋咁咧，就立即 WhatsApp 以下呢個 number。咁我喺今日嘅晏晝出個 post 咧，有好多隻股票嘅，包括銀啦，大家知我哋66蚊買已經去到86啦，就回一回啦今晚。但係有一隻咧，我叫大家新加入嘅就係 SNDK 啊，咁啊同香港嘅3986係相對嘅。我哋琴日440蚊去追啊嘛，記唔記得？晏晝個 post 大家可以睇翻，而家去到490蚊噶咯喎，即贏50蚊嚇。咁啊，其餘嗰啲上落唔大嘅，咁啊金都係啦，係咪？大家留意翻啦，我下面啲金咧日日都升㗎嚇。GLD 咧，我哋琴日叫大家買都唔緊要，416而家又去到440幾啦。咁就測試法咧能夠掌握每一晚嘅走勢，咁啊包括咗開高落嚟再上，都知道今日到尾市嘅時候咧，道指又會再上翻嘅嚇。留意翻你呢個香港股市仍然滯留於喺呢一個咧上上落落嘅階段，所以我就冇乜講到牛熊啦，因為冇意思啦嚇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夜期添一啲咁嘢落翻嚟，而家都係企咗喺呢一個咧26500嘅啫，咁啊冇乜料到啦，最低26398百零點，嘥緊大家時間。咁但係唯獨我哋買咗呢隻3986都有啲啦，係咪？咁亦都係有我哋嘅呢一個咧係匯豐係繼續升啦。咁但係呢個留翻俾 BC member 啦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哋咁能夠駕馭市場嘅話，立即 WhatsApp 以下呢個 number，喺我嘅5日測試法課程裏邊咧，看透時局就已經知升跌，唔需要靠佢嗰個咩圖表或者線啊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參加我哋個課程嘅話咧，立即 WhatsApp 以下呢個 number，放棄呢啲戇鳩嘅技術分析，有一個新嘅做法。嗱，一個唔識法文，唔識得呢個葡萄牙文，唔識得意大利文嘅人咧，見到鬼佬就講英文，就係呢一班港仔 KOL 啦。因為佢唔識其他嘅方法去睇市，唯獨就係用一啲呢個技術分析。大家撳一撳 AI，咁大家都有噶啦。因為佢技術分析是否不可靠？AI 會話得俾你聽，絕對不可靠。巴菲特話俾你聽，技術分析係戇鳩嘅。咁如果你仍然嘥10萬蚊去讀 JK Sir 嘅呢啲咁嘅咩10天線咩到咩支持位嘅話咧，只係浪費人生嘅啫。